車咁改就應該係勾車嘅喎，阿 Sir。如果車改成咁，應該係勾車嘅喎。係啊。係咪應該通知警方咧？先生，你邊度㗎？我嘅朋友。你朋友而家我同車主同司機關你咩事啦？我問下你問題啫 ，Sir，sorry 啊。如果唔問得，我完咗先。唔係，我做緊嘢。係。得 OK。你身份證登記埋啦，如果咁樣。咩事啊？我身份證咧？你唔會干預我哋咁警察做緊嘢。冇 ，sorry， 如果係我對唔住。等警察做完嘢先得㗎。哦，得 ，OK。你邊度㗎？我嘅朋友。你朋友而家我同車主同司機關你咩事啦？我問下你問題啫 ，Sir。你邊度㗎？關你咩事啦？你邊度㗎？邊度㗎？邊度㗎？關你咩事啦？你邊度㗎？關你咩事啦？關你咩事啦？關你咩事啦？頭先你係揸咗出條馬路到上係你係做咗司機啊嘛 ？OK，收到。咁驗咗翻嚟有冇錢嗰啲我哋都唔知嘅。哦，得。喂，其實車咁改就應該係勾車嘅喎，阿 Sir。如果車改成咁，應該係勾車嘅喎。係啊。係咪應該通知警方咧？先生，你邊度㗎？我嘅朋友。你朋友而家我同車主同司機關你咩事啦？我問下你問題啫 ，Sir，sorry 啊。如果唔問得，我完咗先。唔係，我做緊嘢。係。得 OK。你身份證登記埋啦，如果咁樣。咩事啊？我身份證咧？你唔會干預我哋咁警察做緊嘢。冇 ，sorry， 如果係我對唔住。等警察做完嘢先得㗎。哦，得 ，OK， 好，我唔出聲。如果咁樣改裝就要勾車，係好麻煩。我驚我報警，我電話費又要俾。勾車，大包圍。呢啲客㗎？我嚟整嘅。攞嚟整，但係你係揸緊嘅。阿溫揸緊。大幫人得嘅咩？係咁啊！阿 Sir 話，阿 Sir 聽阿 Sir 講話唔得嘅，我哋應該負責報警添。即係方便佢哋嘅話，通知佢哋。喂，我見到有包圍喺邊出現，佢會唔該我哋嘅。香港都好多大包圍嘅車㗎，個拉車不正。你架第二架，小心啲。你嗰架肯定會第二架，不過你唔揾個車房出嚟得啦。咩話唔係？你唔揾個車房出嚟冇事嘅。而家我警告你，你而家發生咩事先嗱？我影下架車啊！你再喺度講任何嘢，喺度干擾我做嘢咧。 Sorry， 我同佢傾偈啊。嗱，好聲我同你講㗎啦。嗱，我做嘢唔關你事，我喺度 OK。我同佢傾緊偈啊，啱啱。你過少少啦。OK。我幾多就行人路啦。好，安全啲。係安全啲，啱嘅。你咁望我冇用㗎嘛？咩事先得㗎？係咪咁俾人唔望咧又 ？OK。你又拍得啊，有道理，你都拍翻我嘅。係啊。拍就冇意思啦。你明星嚟㗎。你要做明星嚟嘅，先我哋做。差人我心目中明星嚟㗎。Voy a morir con el ahora. ¿Tienes que lavar el voy a ir.